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你哋見到聖誕老人係咪好興奮呢？大家係咪準備好收聖誕禮物呢？唔知有啲咩聖誕禮物呢？媽媽喵真係好興奮啊！不過呢一位老公公其實唔係聖誕老人嚟㗎。乜嘢話？佢唔係聖誕老人？咁到底佢係邊個啊？喺故事開始之前，請大家先訂閱同埋點讚，多謝晒先。喺好耐好耐以前，喺東斯拉夫地區嘅基庫羅斯，喺一個小村莊入邊，有一個家庭，裏面有兩個女。大女兒係經過咗身嘅老婆所生嘅，佢個人聰明又勤力，被稱為巧姑娘。而個細女呢，就係繼母所生，為人懶惰成性，被稱為懶文文。而呢一位繼母呢，就非常之偏心佢嘅親生女嘅，而且對巧姑娘非常之冷漠同埋嚴苛。有一日，繼母就命令佢哋嘅父親，而家嘅冬天就夠晒凍啦。快啲將嗰個巧姑娘掉去寒冷嘅森林度啦！佢好大，都係我先妻個女啊！我點可以咁樣做噶？哎呀，我都係為頭家好啫。屋企少一個人食飯，咁我哋咪可以過啲好日子咯。呢一位父親居然為咗討好而家嘅老婆，狠心將佢嘅親生女遺棄喺冰天雪地之中。點算好呢？爸爸居然將我遺棄咗喺冬天嘅森林入邊，唔得，我要保持冷靜同埋祈禱先。突然，一位着住藍色毛皮大衣，隻手攞住魔法杖，滿面都係白鬚嘅老爺爺喺雪地度出現咗。吼吼吼！呢一位可憐嘅小姑娘，點解孤零零一個人喺冰天雪地嗰度嘅？雖然巧姑娘唔識得呢一個陌生嘅老爺爺，但係佢都對呢位老爺爺保持禮貌，仲同佢行咗個禮。老爺爺，初次見面真係好榮幸啊！咦，爺爺，乜你都係自己一個人啊？乜你唔怕凍咩？呢個細路女唔錯，善良得嚟又有禮貌。我就送一個裝滿寶物嘅寶箱俾你啦。估唔到我同爺爺你只係萍水相逢，但係你就對我咁好，我真係感激不盡啊！就係咁，巧姑娘就着上咗寶箱入邊嘅靚衫，感受到前所未有嘅溫暖同埋幸福。過咗一段時間之後，繼母個心就開始囉囉攣，佢就命令父親返去森林度攞返巧姑娘嘅遺體，打算睇下佢係咪真係遭遇不測。點知父親帶咗一個活生生嘅巧姑娘返嚟，佢喺寒冷嘅森林度挨過咗咁多日之後，個樣望落去，居然一啲飢餓同埋虛弱嘅感覺都冇。反而仲精神奕奕，着晒靚衫添。繼母就覺得好疑惑，於是巧姑娘就將佢遇到嗰位老爺爺嘅經歷都同屋企人講。繼母聽到之後，就叫佢嘅親生女懶文文去森林度碰下運氣，睇下可唔可以都得到寶物。
係你搞嘅？做乜無啦啦叫我嚟森林呢一度挨凍喎？吼吼吼！小姑娘，點解你自己一個喺呢一度嘅？係咪蕩失路啊？喂，阿伯，你係咪就係我？哎呀，家姐講嗰個阿爺爺啊！吼吼吼！原來你就係巧姑娘個妹，真係幸會啊！阿伯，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，快啲將啲寶物俾我。呢一度好凍啊，你手腳快啲啦，唔好阻住我翻屋企得唔得啊？哇！乜呢個細路女講嘢咁冇禮貌嘅？咦，阿伯，你身上面嗰件大褸幾靚喎，快啲除咗佢落嚟俾我啦！哇！乜呢個細路女咁過分嘅？你真係嗰位好謙虛有禮嘅巧姑娘個妹？冇錯啊，我就係懶文文。喂，講咁多嘢嘅，啲寶物呢？哼！我真係受夠你嘅傲慢同埋無禮啦！我最憎就係你呢一種咁冇禮貌嘅細路，你自己一個喺呢個寒冷嘅森林度自生自滅啦！喂，阿伯，唔好走喎！你走咗之後我點算啊？故事入面嗰位阿伯就係斯拉夫神話人物嚴寒老人。喺斯拉夫文化入邊，嚴寒老人係冬天之神，會喺新年期間送禮物俾一啲守規矩嘅細路仔。佢仲有一個靚老婆，係溫暖嘅春天美人，同埋一個可愛嘅孫女雪姑娘。而啲斯拉夫嘅小朋友就會大聲叫雪姑娘個名 Sileguloska 嚟迎接新年噶。乜嘢話？Sileguloska？啲俄文係咪真係咁讀噶？點解聽起嚟好似廣東話咁嘅？四號喵，你無論講啲咩語言都帶有強烈嘅鄉音。你係點樣可以喺啲英語國家度生存咁耐噶？文文喵，你唔好離晒題先得噶。嚴寒老人呢一家人曾經係聖誕節嘅象徵嚟噶，不過後尾就慢慢變成新年嘅代表，甚至一度要被逼淡出歷史嘅舞台。大家又知唔知點解呢？原來蘇聯喺建國之後就曾經嚴控宗教，甚至喺1929年開始唔俾人慶祝聖誕節。佢哋就抹去咗嚴寒老人同埋聖誕節嘅關係，仲抹黑嚴寒老人係迷信嘅象徵。不過喺後嚟1936年嘅時候，蘇聯又開始舉辦官方嘅新年活動，就係因為咁，嚴寒老人呢一家人就由原本嘅聖誕節角色被重新定位為新年嘅象徵。而嚴寒老人呢，亦都由原本嘅迷信嘅形象轉變為一個善良世俗化嘅新年老人。歷史就係咁奇妙噶啦。咁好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呢一集嘅節目，請各位觀眾朋友仔記得訂閱、點讚、建設性留言，仲有撳埋個通知鐘仔啊！仲有記得訂閱埋文文唱歌台，欣賞歌聲文同埋一班動物朋友仔一齊唱歌。我哋嘅 YouTube Store 文文百貨店開幕啦！所有付費會員買衫會有7折優惠，而免費加入 Patreon 嘅朋友呢，都有9折優惠噶。大家記得免費加入我哋嘅 Patreon 啊！我哋嘅網址就係www.patreon.com/文文喵。咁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！
拜拜。